誒，大家好，各位好。今日我想講八字咧，國民黨以前就個財政部長嗰個宋子文出嚟，因為我哋咧係長期咧研究嗰啲八字啊，咁咧不斷咁學習，咁咧覺得有啲八字生得真係好完美，所以咧我哋今日同大家嚟分享下點解人哋做得咁大咧同埋咧嗰啲錢財即係好似一生都係咁多咁有錢，同埋嗰啲姊妹宋海玲宋美齡宋慶齡嗰幾姊妹咧，咁開名咧，咁真係咁好咧，所以咧佢係從八字分析係有一定嘅原因嘅。咁呢個係宋子文嗰個生辰八字。咁呢個本身係日元啦，日元咧佢生喺亥月嘅，生喺亥月，咁你係雙官，雙官咧變咗佢係亥月月令，就雙官好旺，一個雙官好旺，雙官就代表一個人想像嗰啲才華，係嘛？即係所諗嘅嘢，嗰個才華咁庚申嘅坐身咁咧庚六貴身咧，坐六係旺嘅，係嘛？坐六嘅好啦，要貴有六八字先好。咁呢個出世嘅時辰係有嗰個時辰咧，係嗰個陽刃庚六貴身，咁咧呢個係嗰個陽刃，又係好旺，一個金，呢兩金係幫佢好旺，助佢。咁呢個月落咧，月令上邊月落，咁你庚克木，呢個係佢嘅正財，正財。呢個係佢嘅偏財。簡單啲。咁呢個正財。呢個係正財，偏財。咁呢個偏官三個財，即係好似講明聽，我個財好旺，真係好旺。兩個正財，一個偏財。偏財咧係大財，正財咧一般咧就係正路或者打嗰啲國家工嘅咁。如果個分析嘅過去咧，做個財政部長長期都係喺國民黨入邊做嗰啲財政部長咁嗰啲係屬於正財，呢個偏財。如果偏財咧，偏財代表父親，因為佢個父親宋子文，所以咧宋子文嘅父親梗係好開名啦，以前時代咁咧好開名，同埋咧好有錢啦。咁咧佢嘅
嗰個月令嗰個傷官生旺偏財，咁呢啲係佢個幫佢個忌端，所以佢呢個父親咧肯定好有名氣啊，好有錢。咁呢兩個金生水啊嘛，水生木，生個財，生呢個偏財，生呢個正財，所以咧鍾子文嘅成張八字非常之旺啊，即係財旺。財旺呢兩個金咧幫佢，一定要助旺嘅身旺先至享得佢個財。咁咧，如果你身弱財多又冇用啦嚇，財多身弱又苦屋貧人又冇，變咗咧一定要呢兩個幫佢先至享得。咁呢個五咧，五係嗰個官星係。五宮丁記號，丁係佢個正官，丁係佢呢個係正官，所以正官咧所以佢做財政部長係官嚟，所以咧係一個大官，所以佢咧丁記六貴五啊，所以佢個丁火又做個五，係個五係個六，所以咧呢個官做非常之旺。咁呢個幾好，呢個幾好係佢嘅正印啊，係佢正印。變咗咧呢個五火咧點樣形成咧？官印相生啊，官印相生。做官啲人多數係殺印相生喎，叫官印相生。咁佢本身做呢個做六，咁呢個酉係個陽人。咁咧呢個又係佢個比劫同埋比肩，呢兩個代表佢啲。係佢兄弟姊妹，兄弟姊妹，所以佢嗰啲佢嗰啲咩家姐啊，嗰啲細佬啊，非常之又係好開面，好犀利嚇。佢三個家姐，全中國都知㗎啦，宋慶齡、宋美齡宋靄齡，最大嘅係東北嗰個大有錢佬啊嘛。東北王差唔多嗰個老婆，又話蔣介石嘅老婆，又話一個又孫中山嘅老婆，犀唔犀利？差唔多成個大半嘅中國，佢哋姊妹差唔多都8件萬，大嘅中國幾犀利係嘛？孫中山。蔣介石，有嗰個大就字，嗰個大。咁咧變咗，好似嗱，所以我哋咁中意分析八字。你一個八字咧，我哋真係生出嚟，唔係話迷信，係嘛？你人哋有咁好八字係嘛？係肯定係個祖上啊，積個福德出嚟。如果唔係你冇呢種八字，邊有咁嘅家世啊？嗰啲兄弟姊妹咁犀利，做個咁長輩。咁八字好咧，當然要嗰啲運先要好先得，係嘛？如果啲運係唔好嘅，一樣係做唔到嘅啫。咁咧，你喺個八字嗱，佢細個唔好講啦嚇。佢細個喺個咁好嘅家庭，咁咧梗係讀書係嘛，一路讀書，考到中年佢要鬥佢自己啦，鬥佢自己啊。咁咧你行嗰啲財運，
寅卯辰呢啲都呢個係東方走東方嘅運係個財運，家旺嘅財係嘛？家旺嘅財同埋呢啲財呢生旺嘅五火物官係嘛？所以呢財官都旺中。咁咧就上邊係一個係個土，因為你財蟹旺咧，佢變就損人啊，所以咧一定又要坐旺。咁你上邊係全部係到人無己更係個比肩幫，無己嗰啲係個人。咁咧叫做咧又有人生翻佢坐旺，所以佢咪享得財官啊，一路好運啊！咁你成世人都咁好運，呢啲運氣好，啊！咁你呢啲字嘢又係佢嘅財官，呢個身咧又係佢嘅比劫啊，即係比劫嚟幫助旺佢，所以咧佢成世人咁風光，又好似喺呢個月，原來呢個係個雙官，又係佢嘅即係父母啊，原來係代表父母啊，或者代表埋兄弟。咁如果代表父母嚟講，呢個父母個位置，呢個係生旺翻嘅位置，即係生旺嘅財幫佢，係嘛？係幫佢旺佢嘅財，一個父母。咁呢佢自己做嘅咧，又咪有咧，都係嗰啲屬於比肩即係兄弟老婆啊。呢個位崗位係老婆，咁所以咧又係幫佢，又係好家。咁咧呢個，所以佢自己嘅家庭又處理得好，家庭又好。咁所以咧子女宮咧子女宮都好啊，係嘛？咁咧生啲仔女出嚟仔又好，女又好啦，因為佢都係好有成就嘅，所以咧成個家庭仔女同埋佢自己係嘛，嗰啲兄弟姊妹全部都好嘅，所以咧呢啲宋子文呢啲八字係嘛，生得幾好。咁我呢個係香港大條街市86號個位，我嘅電話97532，到時揾我可以打電話。咁如果喺批白字揀日子嗰啲係要收費嘅，不過係好低㗎。另外如果批嘅白字咧380蚊利是，其他嗰啲要喺風水改名嗰啲咧嗰啲打電話嚟，年月都係好平，收翻少少。咁樣今日講嘅係咁多咁你下次如果講得大家印象好嘅，下次我繼續同大家分享。唔該晒。